平時食嘅和牛西冷。蛋一塊啊！但我唔知報嗰啲會唔會實，唔係好似都平嘅一斤啊！算啦，因為我哋即係如果出去食嗰陣時嗌嘅。哦，好啊。好，我哋買咗個12個39，折合都係60蚊咋，60零蚊咋。我哋食兩餐喎，其實我哋個 lunch 都，聽日個 lunch 都可以嘅。哇！睇下幾大層，9個幾啊！哇！原本想喺度放航拍都冇機會啊，太大風啦，8號風球咁啊！就見到呢度咁靚嘅湖啦。好，嚟到呢間 Sky Blue 係喺 Lake Tekapo 嘅酒店。咁呢度咧係冇 check-in office 嘅，佢就咁 send 個 email 嚟話俾我聽個密碼係幾多號，就自己開房入嚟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呢度有啲咩設施先。有個好寬敞嘅企缸，客廳，哇！有 sofa 喎。哇！啊，有 toaster，哇！呢個廚房都好正啊！應有盡有，係冇焗爐啫。哇！咁多杯嘅。哦，耶！好靚啊！哎呀，咦你啊，想爬翻？哇！呢個係睇到山景嘅小露台，
希望今晚可以喺度睇到星星。就係食返釣魚嘅魚喎。係，不過唔知仲好唔好食，因為我聞落去都香嘅，不過咧脆就冇晒啦。As expected。我買罐粟米湯咁就有粟米魚啦。OK 啊。哦，好油。好靚啊！係啊。喂，呢度都可以泊車喎，原來。哦。算啦。哇！啊！真係。哇！我哋而家去緊個相信可以用嚟打卡嘅石頭。哇！強風啊！8號風球啊！陣風啊！係啊，陣風達到綁實啲個鞋帶先。100公里。太大風啦，唯有用自拍棍嚟影合照啊！影咩啊？1、2、3，我翻去 cut 啦。啊！喂，得啦，回頭，你估呢條鏟唔鏟到上去啦？都冇話唔得嘅。但係我想行翻呢邊。哦，好啊。OK。好大風啊 ！OK 啊。點啊？哇！好大風啊！哎呀！做咩啊？好大風啊！你使唔使 hold 住先？黐線嘅。係咪呢度啊？咩啊？係咪呢度？哦，我哋頭先好似喺嗰度落嚟。真係吹到〜嗰個就係你嘅。哦。咩 Good Shepherd？最愛啊！咩 Good Shepherd？係啊。嗰度就係 Good Shepherd。哦，好似排隊咁啊！係啊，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嘅。好牧羊人教堂。到啲車啊！啊 ，OK。好靚啊！係啊，要去呢個馬路隔離嗰度夾硬影，真係幾好，幾好。頭先啱啱揸車經過嗰陣係好驚歎。係，所以而家走翻嚟呢度影。我
我冇想象過我會見到啲咁嘅景。哦，你冇睇相咩？冇嚇？咁我乜都冇睇啊，就係跟住你咋。係啊，呢個 Free rider，全心倚靠，係啊，小心篤到人哋架車啊！唔會，仲有一段距離。佢哋可能會驚嘅。啲人影呢個好牧羊人教堂上面，如果有個星河咁樣就好靚咯。哦，我哋今晚可以試下嚟影。係啊。呢個叫做 Doctor's Retreat。哦。即係咩意思？即係啲醫生休息嘅地方。我哋揸住啲大棍行啦。你懟埋一邊，唔好懟到人。但我會懟出街嘅。嚇！你同我一齊行啦。同我一齊行。係。哇！幾好幾好。哦，so nice。有一隻鴨。好靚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勁靚啊！呢度。哇！哇！真係勁靚啊！呢度。我哋都仲未去到最高點。係啊。哦，係。可能呢度差唔多啦。呢度最高點。最高點應該充電寶吧？沒有，沒有。沒有啊，不好意思。好。係你，即係你要嗰個公司跟你呢個 app，直情去到嗰度就 keep 住咗咁樣。係。但係有啲地方係咯，即係我去沖繩就係咁咯，即係你撳掣都起飛唔到嘅。咦？係咯。哦，捐錢啫，唔係場費嚟嘅。同埋咁樣好騷擾人哋睇景色。啊，嗰度有一架，另一架。肯定就係呢兩個，肯定就係個韓國團啦。一個人飛，第二個人就咁飛㗎啦嘛。哦。點影啊？我哋咁樣接。係咪要夜晚先嚟啊？呢個係 Church of the Good Shepherd。係。Tiffany 係佢嘅 fans。啊，生日蛋糕都係跟呢個係啊，牧者嚟整嘅，耶！等咗好耐，等咗好耐，係啊然之後又話呢個位冇咩太靚。嚇唔係啊！我話要影到間屋先係啊嘛。OK。你哋冇想一齊啊？唔使啊。好啦，咁我行啦，耶！行啦。OK。好。嗯。咁樣影。哇！呢度真係好靚。係咯，好正。
嗰個鴨仲係浮喺嗰個位。哦。哇！其實啲雪山係咁樣圍住。係啊。望到又忍唔住想影個航拍棍。我哋避開嘅。好。Go！ 好威㗎！OK， Go！ 你小心啊！彈到好高啊！之前好，而家係下晝6點半，我哋已經返到房，準備煮晚餐。呢間房幾好，就係佢有晒 pepper 啊、sauce 啊各種嘅廚具。咁佢係冇油啫。好彩我哋有牛。係啦，我哋都預咗係冇油，所以買咗個牛油嚟煎牛扒。今日係食呢個唔係呢個唔知咩牛西蘭，紐西蘭嘅應該都係。係啊。70蚊，唔係喎，60零蚊港紙有兩塊西蘭。哇！好抵啊，其實。跟住有你嗰啲咩啊？嗰啲叫咩啊 ？Asparagus， 即係咩啊？唔知咩筍啊？蘆筍啊！係啊。其實應該係要煎咗啲蘆筍，要煎牛扒，咁就完㗎嘞喎。好。呢扎頭先好似買1.7啊！好，下呢個西冷喺香港下你100蚊一嚿。係咯，咁大塊喎。都幾厚。睇下，成隻手板咁大。好味。好味啊！係真係幾好味。好味啊！雖然佢唔係黃牛，但係都好好食。係啊，唔需要黃牛啊，好似。黃牛肥咯。係啊，呢啲瘦手地都幾好食。係啊。有牛味。好味，好味，好味。Cheers。我哋準備去睇湖景啊！嚟啦！去到呢個 Mount John Observatory 上面有間 Astro Cafe。哇！呢個顏色真係冇得頂。
我哋上到嚟呢個 Astro Cafe， 再行翻落去少少嘅一嚿，應該係俾人特登整出嚟平咗嘅石，可以擒上去打卡啊咁樣。因為見到，哇！呢度好遠好遠，都仲係 Lake Tekapo。係啊。跟住湖中間有個島喎，跟住三邊都係，其實四邊都係圍住雪山。嗰邊就係琴日睇過嘅 district， 跟住其實喺嗰度，其實喺個 district 嗰度望落去都唔覺個湖原來咁大。係啊。如果要係睇星有9折優惠，食嘢。落翻山另一間有9折優惠。Flat white and a large, and then one raspberry and lemon cake. Yeah, that's all. Do you need one for me? Oh, card only? Okay, wait, can I pay cash? Yeah, of course. Oh, sure. 我哋食，一路睇住呢個景，一路 enjoy 我哋嘅 morning tea 啊！係啊，哦，入一入去都係熱死嘅。不過唔好除，如果咪陣間又凍死。我哋叫咗一個蛋糕加一杯咖啡，坐喺呢個高山上面睇翻下邊個湖。因為啲人嚟咧，可能就要知道呢度係要自己收碟啦。頭先我就收5、6隻碟加4、5個杯，唔該晒。清翻個靚台出嚟。啊！我哋要 enjoy 下呢一個景。我覺得成日都打卡咁樣咧，反而唔係好 enjoy。
先食完一個俾蚊同埋雀仔食過嘅蛋糕之後，希望唔會有 zoonosis。冇事嘅。一 OK，然後，有冇轉咗嚟下？OK，轉多個。哦，望住嘅，望住個鏡頭。我望咗地下。哦。我哋要做幾多個鐘嘢先至可以賺翻1000蚊啊？唔係我一個鐘我你要過嚟先。咁不如我哋睇星咧2點半喎。 ，1個鐘啫喎，好好奇啊！你望下嗰啲咁大嘅天文望遠鏡，究竟係點樣？雖然睇 YouTube 都可能睇到人哋影嗰幅相，但係用你自己隻眼睇喎。好啊，唔好啊，係一樣我哋參加啦。做咗1個鐘2個鐘嘢，已經可以賺翻呢個1000蚊咯喎。好啊，好啊。好，我哋去。報凌晨2點半嘅觀星團，係。我哋可能會零下唔知幾多度咁樣上翻嚟呢度。好好， ，Go。定係我哋落去佢嗰間嘢嗰度報啊？直接。去嗰間嘢有咩？有，咪就係琴日，哇！佢要入嚟拍，即係琴日嗰個圓圈嗰度咪有呢個咩星嗰個咩星嗰度咧？嗰度咪有個玻璃屋嘅，嗰間咪佢嗰間嘢咯。哦，即係 Four Square 不過都唔 supermarket 使嘅，嗰度。可能呢度就咁撳。係啦。好。咩 promo code 啊？冇 promo code。冇啊。好。喺呢度都睇下係咪啊？受到團長 Joyful Joey 團長嘅啟發。睇清楚先。好邪喎！係啊，原本話食 risotto，呢個係靚啲嘅。咁啊呢塊係羊駝嘅毛皮，
2000蚊紐西蘭元，真係好滑。呢度就係 Dark Sky Project 嘅門市啦。哦，呢度就係其中一支鏡啦。呢支就係我先同你講嘅，收哦埋咗 storage。我哋今晚就係要嚟呢個呢個睇星，思前想後之後，跟住咧佢就會帶我哋上去嗰個山頂嗰度，嗰個山頂我個山頂有幾個天文望遠鏡喺度。係啊！琴日又話咩啊？又原本又話冇咩天文學知識啊，所以都話唔嚟啦。跟住又話，但係好好奇㗎嘛，1000蚊又話好似好貴，好貴咁樣。但係可以賺翻㗎啦。啊！唔好講咁多係會俾人知。會幫你逼咗佢。可以賺翻嘢。好啦，係啦。我哋今晚凌晨2點鐘再嚟呢度。Bye. Good. Thank you. We're having a good time. Oh. 都好大隻喎啲馬。撳咗360未啊撳咗。 ？OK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 hiking 得，我覺得近近地咁樣幾好。係。掹曲嗰個話唔知要行，好似行過3條橋度就完。啊！跟住就有個位係你可以去搭船嘅。哦。哇！呢度再影先。哇！真係好，我哋揾嗰個。我都諗唔到喎。即係你咁樣揈係，哇！兔仔跑咗上嚟啊！哦，係喎。哦。喺石嗰度。哇！彈跳啊！係咪嗰隻嚟㗎？唔知咧。另一隻嚟㗎。好多。我哋上次去 Tasmania 反而就冇見到兔仔喎。冇喎。可能太多袋鼠啊。係咯，好似唔係。Wombat 同佢競爭啊。係咯。
呢度冇乜植物啊，好似。係啊，如果夏天就大劑啊呢度。影多幅先。OK， 我行呢度啊。行山都要有啲生物睇下咁樣先好玩嘅。係。但係喺 Tasmania 嗰陣冇嘅，我哋嗰次行山，淨係得嗰啲鹽蛇仔咋。係啊，冇啊，鹽蛇仔都 OK 啊。都好過冇。呢度去海邊又有海獅，係咯。行山有兔仔。海邊仲有海鷗。係啊。落水。釣魚啊，有 albatross， 係啊。信天翁。albatross 真係幾好睇，哇！成隻雞、成隻狗咁大。Hello。Hi。Thanks。Hi。Hello。Hello。Hello。後邊呢個景，後邊呢個景真係幾好。係。就好似我哋嚟嗰陣時，嗰個車嗰條路咁樣，向下就係一個淺藍色嘅湖。第一眼睇真係好震撼，雖然而家都仲係覺得好靚嘅。呢張凳就係我哋自己定嘅終點啦。唉，果然係好特別嘅燈。Bench of 咩啊 Serenity。Bench of Serenity。嗰個羊啊，一排咁樣行㗎啦。哦，係喎。好睇啊！好，開始落山。哇，跑得好快啊！正。背陽光啊，正啊！有啲硬呢個曲奇。我整嗰啲好味啲。你有整過咩？冇整過俾你食。返去整。好。咦，真係幾靚。雖然行呢條路已經影過無數次，但係都仲想再影。都仲係想再影。真係
非常之好風景嘅一條行山徑，超好風景，勁容易行。亦都係最尾呢段個斜路辛苦啲啫。係啊，但係以行山嚟講，算係咁。係啊。 Hello。係。我都係大學畢業旅行嗰次咧，喺英國咧，咁我哋都要行啲即係好容易嘅行嘅山啊咁樣嘅 so called。跟住先發現咧，啲外國人嗰啲行山嘅時候就同你打招呼。哦，係啊，可能喺外國咧行山咧就唔會咁多人。都係。你喺香港行山咧嚇，一去大堂咧旺角咁樣咩死？不停喺度打招呼，同埋香港人覺得好似唔慣打招呼。今晚我哋係試食呢個羊扒嘅。咁啊，雖然琴日個牛都好好食，不過我哋都買咗一份羊，你試下呢度嘅羊好唔好食？咁我哋之後去 Tiano 咧就可以再買2日嘅餐去睇下，去唔去嗰度煮嘅。都熟嘅。好腍喎。佢本身已經有啲面味，所以好 OK 啊。係。有味。好味喎都。未試過咁腍嘅羊。好味喎。好特別。佢醃咗啲薄荷草。但係我哋落咖喱 butter 唔會太大味。掩蓋咗佢個面。係。好味。依家係凌晨2點，呢間 Dark Sky Project 都係燈火通明，好多職員喺度。哦，
長啲好啦。為咗令大家隻眼 adjust 啲嘅，連嘅車燈都係紅色嘅。